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ammy Live HK。今年嘅重陽節，九龍殯儀館搞咗個開放日。咁因為嗰一日我比較遲去到啊，咁有部分嘅業界人士咧都已經離開咗。但係好好彩啊，喺開放日嗰日咧，我仲撞到一個註冊防腐師，佢咁啱就執緊嘢啊，咁啊，所以我就把握個機會，希望可以訪問下佢。咁今日嚟到九龍殯儀館啦，咁係會主要係講一個防腐同埋修復嘅技巧。咁啊喺示範方面咧，咁啊可能會俾觀眾感受一下縫針個手法啦，同埋個感覺啦。OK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防腐絲之劍。防腐師之劍，OK，可唔可以講解下咧？好啦，呢個防腐絲之劍咧，其實佢主要咧就係要嚟吸取內臟裡面嘅液體啦，譬如可能係胃液、心臟裡面嘅血液，咁可能係肺腔裡面嘅廢水，係啦，咁亦都可以係腸臟裡面嘅便便同埋氣體，咁當然仲有膀胱裡面嘅尿液啦，咁呢啲都係會加速身體腐敗嘅一啲物質。咁我哋就希望透過呢一支防腐絲之劍，去到將嗰啲加速腐敗嘅物質咧抽咗佢出嚟。咁點解呢個就係一個 weapon？ 點解我哋可以唔使解開個遺體，拎晒啲內臟出嚟逐個處理，就係咁解啦。呢個係一個比較少見啦，比較得意啲嘅一個器具啦，咁樣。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啦，呢一個就係叫做 eye caps。咁其實咧，佢個用法咧就好似平時啲人戴隱形眼鏡咁樣。咁隱形眼鏡咧就係放喺個眼球上方啦。咁呢個主要就係俾佢個即係俾個先人維持翻一個眼球嘅形狀，一個輪廓喺度。咁可以幫助佢哋合埋雙眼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咧，其實就叫做mouth former。咁就會放喺個嘴入邊，咁但係唔係個個都需要嘅。呢個主要係俾一啲冇咗牙，但係又冇假牙喺身嘅人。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去幫佢個嘴營造翻一個比較自然啲嘅輪廓。我睇到你都好後生啦，你幾歲開始入行，同埋點解有興趣會做呢一個嘅即係遺體處理遺體嘅工作咧？好啦，咁即係我對於呢一行嘅興趣就應該好細個開始咧，我已經好享受嗰個殯儀館嗰個氣氛，即係我唔知咁樣講會唔會有少少變態，但係不過咧就都好中意呢一個氣氛。咁去到我中六嘅時候，咁我爺爺離開咗啦，咁我去接佢個遺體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喺醫院裏面成個遺容係都安詳，個面色都幾好嘅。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去到殯儀館嘅時候化完妝啦，就突然之間變成好似包青天咁黑啦塊面。好啦，我唔明點解會咁樣。咁但係我就知道每一次我同屋企人傾開偈，講開點解佢塊即係傾開阿爺生平嘅嘢啦，咁佢就會不其然就會諗翻起佢個遺容係點樣。咁每一次諗起都覺得係一種遺憾。咁所以我就發現就係原來先人個遺容，我哋瞻仰嘅時候，對於成個家屬走過喪親嗰段路係有好大嘅影響嘅，因為就好似正如頭先所講，每一次諗翻起都覺得係一個遺憾嚟噶嘛。咁我就開始覺得自己要做一啲侍奉遺體嘅工作啦。咁後嚟發現原來做一個遺體防腐咧，我哋可以利用防腐藥水嘅色素去幫先人帶翻一個血色出嚟，可以將縮咗水嘅組織重新沖脹翻。係啦，咁呢個一個防腐師可以做到嘅嘢啦，俾到一個先人生前應有嘅輪廓佢啦，咁屋企人睇到舒服啲，每一次諗翻起都唔會有呢一種遺憾，咁佢哋會快啲走出喪親呢個陰霾。咁你成為防腐師係幾歲咧？大概我嗰陣時喺中文大學嘅醫學院做遺體防腐技術員啦。咁嗰陣時應該就係我24歲左右。咁嗰陣時知道原來有一個牌頭叫英國註冊遺體防腐師，咁我就覺得原來呢件事可以更加專業一啲，咁就去咗英國就讀呢個防腐。咁佢哋嘅分別就係在於我嗰陣時中大就係為咗解剖室，即係為咗醫學生而做嘅防腐啦。咁去到英國讀嘅時候就發現原來係為咗殯儀所做嘅防腐，大家嘅手法啊同埋技術都有好大分別嘅。咁去到即係殯儀嗰個防腐咧，嘅要求會再高好多，因為我哋希望屋企人見翻先人生前嗰個樣，係啦。咁我哋做每一步都要好小心，唔可以打得太多藥水啊，唔可以令到佢變形啊咁樣。咁就讀完呢一個之後，就開始翻到嚟呢一度就入咗殯儀業。有冇啲好棘手、好難搞咁樣嘅咧？如果做咁多？
我覺得最棘手最難搞嘅咧，即係其實我哋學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會學晒所有 situation，咁但係實際情況係點樣咧，又唔同啲。但反而你話最難嘅咧，就會係背後個故事啦，令到你好傷心。咁反而係個心理嗰一關就最難過啦。咁我曾經做過一個 case 咧，係一個媽咪啦，同埋一個仔仔。咁個仔仔係8歲，咁佢一齊喺個車禍裏面，大家一齊走咗，咁啊剩翻個老公同埋爸爸。聽完呢啲故事之後，你再做嗰個防腐咧，即係本身都唔會話做到麻木嘅，咁但係你再做呢啲嘅時候，你就會特別傷心，即係你會開始喺度諗，如果我係嗰個老公，我會點樣咧？即係如果我係嗰個老豆，我會點樣咧？即係唔夠膽幻想過一種悲哀。你成日都接觸咁多好傷感嘅故事，你會唔會其實都會好影響到你嘅生活啊，或者係個心情嘅咧？平時我以前咧係一個好叛逆嘅人嚟嘅，係啦，即係都幾唔孝順嘅。我以前係處理過好多遺體，見過好多即係同自己差唔多咁大嘅死者嘅時候，咁你就會發現自己活着唔係必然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即係大家都成日聽㗎啦。咁但係不過呢個真係一個好真實、好深切嘅體驗咯。咁會利用呢啲時間去補償返以前對唔住爹哋媽咪嘅地方。咁而家同佢哋關係好好啦，但係會好多時間陪佢哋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唔係個個人都有機會有呢個機會去補償。咁感恩我係有呢個機會嘅。呢個開放日另外一個重點環節咧，就係生死音樂活動啦。佢哋都邀請咗好多唔同嘅嘉賓嚟唱歌，都有啲參與者藉住歌曲去懷緬一啲逝去咗嘅親人，當中都訪問咗一啲嘅參與者喎。今日個活動都好成功，好順利，咁亦都好多謝一班嘅歌手嚟分享佢哋自己嘅故事，懷緬翻俾佢哋嘅自己屋企人啦。咁亦都好開心，我亦都係好喺呢度喺靈堂第一次唱歌，因為之前上年阿子晴喺度表演嘅，咁佢就好顛覆我思想，我話咦，靈堂都係一個表演場地㗎嘛。咁我就心諗今年第2年啦，咁佢哋咁啱主辦間單位就咁啱又揾到我，咁我就梗係好啦，咁我都想試下。但係呢樣嘢，我覺得有啲人可能我自己係百無禁忌嘅，咁有啲人就可能當係一個禁忌啦，但係我就冇所謂。我覺得我視為呢樣嘢係一個創新創舉咯，亦都因為唔係個個歌手靈堂可以唱歌啦。咁今次嘅分享者歌手啦，咁都係公開招募嘅。係啦，咁佢哋自己報名啦，有啲可能即係想有啲古仔啊，背後啊，亦都想獻翻首歌俾佢支持嘅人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公開招募嘅。咁佢哋本身大部分啦都係有啲就唔係歌手，有啲係創作者啊，有啲係真係歌手啊，咁佢哋都好多人嚟報名啦。咁其實我聽大會講啊，都係經過揀選啦，係仲有古仔啦，同埋首歌啦，係啦，咁所以都係係經甄選入嚟嘅啲人全部都。今日喺度唱歌或者聽歌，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咁樣咧？有嘅，其實我有平時去靈堂，當然係去拜祭朋友啊，或者先人啦，即係去鞠躬啊咁。咁但係今次入到嚟個靈堂又唔感覺係一個好靈堂嘅感覺咯，係即係除咗啲裝飾，即係啲裝修嗰啲係靈堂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又冇，我覺得係好似入咗個大堂咁啫，都係即係冇乜特別話好驚啊。即係其實最緊要自己睇每個人啦，都可能係。即係譬如佢就算擺一副棺材喺度，佢棺材其實都有意義啊，承載住一啲心啦，人嘅心啦，係啦。即係等佢哋可以即係慢慢釋懷啊，或者等佢哋即係又加上啲愛心嘅朋友嚟。譬如我自己唱其中一首歌《有心人》啦，咁亦都係送俾在場嘅觀眾來賓。咁我都覺得佢哋真係好有心，同埋佢哋有啲人係有心，每年嘅譬如清明啊、重陽啊，都會拜祭，都係有心人咯嗰啲。咁所以我就即係都開心，今日可以喺度表演啦。我自己覺得幾值得嚟睇嘅，同埋機會都好難得。通常嚟殯儀館都帶住一個好沉重嘅心情啦，但係今次嚟殯儀館嚟睇呢個展覽呢，個心態呢就好唔同啦，同埋仲有機會可以同小朋友一齊討論下生命啊，生同死其實好自然嘅事嚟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能夠積極正面咁樣面對呢個人生必經階段啦。多謝收睇，記住幫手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啦，多多留言。好，我哋留翻下次 Sammy Life HK 再見大家。